粵語有啲咩優勢咧？教中文最簡單，學字都有優勢啲，因為我哋同音字少啲啊嘛，相對嚟講少啲。呢個例咧就係咁樣嘅。呢度有12個字，我哋用粵音去讀係全部都唔同音嘅，急、擊、極、級、及、吉、集、接、即、隻、直、輯，冇一個字同音嘅。所以就呢12個字嚟講咧，我哋係唔會因為同音而寫錯嘅。我哋保留咗最多嘅古代漢語嘅詞，我哋讀到呢個古文古詩詞呢，我哋久唔久就會撞到我哋日常嘅粵語。譬如大家可能都熟嘅杜甫詩客字呢，一開頭就舍南舍北皆春水，但見群鷗日日來，日日喎，唔係天天喎。大詩人杜甫同我哋嘅用詞有啲情形呢係一樣嘅。樽酒家貧只夠陪，或者讀胚都得啊。樽酒隔離夫取盡餘杯，我哋隔住到籬笆，隔住到籬笆，嗌佢過嚟飲埋其餘嗰啲酒佢。日常用語隔離鄰舍，咪就係咁嚟咯。